大圍一個連維基都唔知道佢嘅面積有幾大嘅小地方，竟然唔小心都會揾到間網紅店啊！我嘅頻道主要係介紹大家吃喝玩樂買女仔揸車嘅頻道嚟㗎，有興趣嘅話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啦。話說之前嘅某一日咧，要拎嘢去大圍俾朋友仔喎，咁拎完之後好肚餓，咪周圍行下有乜嘢食咯。跟住發現到一間咧外形都幾靚嘅 cafe 啊，點知原來係網紅店嚟㗎。沿住頭先田心村嘅路牌嘅左手邊咧有一個小巷仔嘅，跟住行入去再轉右咧就見到呢一間啦，就係呢度啦。行入去睇下先，咦都幾細噶喎！開頭以為咧淨係可以坐出邊啦，點知原來唔係。第一層咧有張 high bar 台，你一上就見到㗎啦。啊，好唔該晒。原來佢哋有樓上嘅，真係唔係講笑。一轉角咧見到呢兩隻黑色狗狗咧，真係有啲驚驚，嚇一嚇嘅。咁佢開頭咧就叫我坐呢一邊側邊呢個位啦。但係之後又俾我發現到有條樓梯可以上去喎，咁咪上去睇下咯。跟住見到，咦，原來係日式嘅喎，都幾舒服喎。咁上到去呢，見到有兩張台啦，已經有一對情侶喺度啦。等嘢食中，落去攞嘢食，攞嘢食。嗰日嘅午餐係開心果芝士蛋糕加杯熱朱古力，個賣相好似幾得喎。試下個蛋糕好唔好味先，又要諗啲食物嘅形容詞啊，我嘅弱項啊。不過個蛋糕係好味嘅，佢個開心果味唔會搶咗個芝士嘅味道嘅。另外個蛋糕嘅質感咧係好鬆軟嗰隻嚟嘅，即係唔係實滴滴嗰啲嚟嘅。嗰度嘅裝修咧係好日式簡約風格嘅，咁無論係自己一個人享受 me time 啦，又或者同啲朋友仔嚟相聚傾下偈咧，我都覺得唔錯嘅。佢主要呢度咧係食啲披薩啦、意粉啦、沙律啦、全日早餐呢啲都有嘅，飲品選擇非常之多啊！佢嘅名物係挪威卷同摩洛哥卷。我後邊有一個書架，如果一個人靜靜地坐喺度睇書，都幾慢活㗎。呢個位打卡好靚啊！好彩我嚟嗰段時間又係早，到我走嘅時間門口好多人啊。話晒都係第一次嚟田心村啦，咁食完嘢之後呢，都有周圍行下嘅。側邊睇呢棟嘢都幾靚㗎喎，佢係呢度嘅狗店長啊，叫 Pola， 好乖㗎，好得意嘅真人真狗。佢又唔驚人喎，好多人又摸佢又搞佢㗎。之後呢，見到阿 Pola 呢俾阿主人拖走咗啊，原來頭先嗰兩隻黑色狗狗走啊，係咁吠佢啊，但係佢都冇吠返人啊，好乖啊。挪威卷同摩洛哥卷呢，就係佢哋個名物，佢有啲細披薩啦、沙律啦、意粉啦、全日早餐，又有咖啡特飲同果汁。冇錯，呢個生活態度好緊要。之後就沿翻頭先條路出返去啦，見到對面龍亨村，咁嗰日呢，我就將架車呢泊咗喺龍亨村 A 停車場嘅。穿過呢個位就去攞車咯。多謝大家收睇啊！如果鍾意我條片嘅話，記得讚好、訂閱、分享，撳埋個鐘仔啊！下次見，拜拜。